由信念沿路帶領，從迷霧裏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沒有身影。尋遍現場沒見證，全憑直覺做反應。專心細意去聆聽，蒙着眼睛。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無從受騙，真相困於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才伸手去剪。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感覺原來未變，還有另外苦也是甜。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情懷原是當天，塵埃未染。我唔中意同人咁熟，所以我唔會知道佢人。咁你記住我樣都好應該嘅喎，係咪？呢個格局係模擬法庭，仲以為你想 date 我添？如果星仔佢可以同你一樣係聾人，可以進入到你美好嘅世界，咁就好啦。你根本就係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媽。學信主對一個有聾有啞嘅人係幾咁艱難？我覺得方三方太嘅供詞都算係合理，兩個人似乎都誠實可靠。咪星仔受槍傷嗰份診所記錄啊？係一份親子鑑定報告，證明被告楊美玲唔係星仔嘅親生媽咪。呢份 DNA 親子鑑定報告證明被告楊美玲並唔係方日升嘅親生母親。反對。就算我當事人唔係星仔親生阿媽，亦都唔等於佢想整聾星仔。控方之前話因為星仔阿媽想同化佢而想整聾佢，今次又話因為星仔唔係親生而想整聾佢，根本就係自相矛盾，志在誣衊我當事人。法官閣下，我嘅指控係咪誣衊？等我問完被告再作判斷都未遲啊。被告，你因為你嘅丈夫同星仔嘅親生阿媽仲有聯絡，你曾經同你嘅丈夫嘈過交，係咪？係。你驚星仔會翻佢親生阿媽度，所以你想整聾星仔，目的係想斷絕星仔阿媽會帶走星仔呢個諗法，係咪？冇咁嘅事。你一直都隱瞞你唔係星仔親生阿媽嘅呢個身份，你根本就係唔誠實，你嘅全部證供都唔可信。法官閣下，我問完啦。谷一下，谷一下，你同我企喺度，企喺度啊！你走咁快做咩？身有事啊？盲學話你一早已經知道有嗰份親子鑑定報告，係咪真㗎？你嘅心跳同呼吸已經答咗我，你做咩要收埋份報告？你仲有乜嘢隱瞞我？你係咪俾人收買啊？我有苦衷㗎，我唔想星仔佢受到傷害。當我喺美國查到原來楊美玲唔係親生阿媽嘅時候，喂，我都嚇咗一跳㗎。我翻到嚟香港嘅時候，所以我第一時間走咗去揾佢哋。係佢哋叫你唔好講。係，人哋叫你唔講你就唔講。人哋叫你去死，你唔好去死，而家真係衝出馬路啦！如果星仔知道咗楊美玲唔係親生阿媽嘅時候，佢會點啊？呢啲傷害一世㗎。你以為你揾到個料，人哋控方就揾唔到啦？咁我點會估到佢哋連咁私隱嘅報告都攞到嘅啫？你咪咁天真啦！你幫佢哋隱瞞身世，而家俾控方揭咗出嚟，個官更加唔相信佢哋。你最大嘅弱點就係感情用事。係啊，我係感情用事啊，但仲好過有啲人啊，冇感情，唔相信人。我本身都有諗過同你講。但我怕你知道咗事實真相之後，你唔會再相信佢哋，唔會再幫我哋辯護，咁點啊？你唔單止隱瞞緊，你仲侮辱緊我專業。我委託聘請你查嘢，你就將你查到嘅料隱瞞委託人，咁樣係偵探嘅大忌。你嘅專業誠信已經破產，呢單 case 唔使你再跟 ，you are fired。走咗啦，頭都耷晒俾鬧到，我知你嬲。咁但係佢都係一心諗住保護星仔啫，咁佢要咁蠢我都冇辦法㗎。好心做壞事，佢唔想星仔嘅身世喺庭上面爆出嚟，就一早應該向法庭申請禁制令。好啊，咁我哋而家補救啦，我哋而家就同法庭申請禁止所有傳媒報導星仔唔係楊美玲親生仔呢件事，好冇？行啦！而家做有咩用啫？行啦！嬲啦！星仔啊，
麻煩你幫我同某啲人講，話佢成日都 hurt 到人，又唔同人講對唔住 ，hurt 咁大個鼻啊！星仔，你幫我同某啲人講咧，盲人嘅好處就係唔使見到嗰啲篤眼篤鼻嗰啲人。星仔啊，麻煩你幫我同翻某啲人講啊！我都唔想見到有啲人喺度篤眼篤鼻嘅，大家翻嚟照顧你啊嘛，星仔係咪？阿星仔，你幫我同某啲人講咧，你唔似得嗰啲人咁幼稚，唔使俾人照顧嘅，知唔知道？星仔啊，麻煩你幫我。唔幫，你哋又唔係聾啞嘅，點解要話傳話喎？我 feel 到你啲空氣嘅。我出拳冇風㗎。咁而家控方提出咗方太唔係星仔親生媽咪，我哋係咪應該整多次模擬法庭去戳佢咧？冇用，幫佢哋唔得。喂，高豪打俾你喎，應該緊要事。冇人打你做乜鬼嘢啊？聽啦，小學雞。點啊？學校打嚟，話星仔佢唔見咗。星仔失蹤。有冇話佢幾時失蹤啊？佢係睇翻閉路電視，見到星仔偷偷地走咗啊！有冇揾方生方太啊？打過啦，唔喺佢哋度啊！我而家翻去揾揾先。嗱，揾人最緊要係黃金48小時，如果過咗好難揾㗎啦。我哋揸車揾佢啦。等陣，等我揾清楚啲先。揾咩？揾緊星仔個 Moby 啊！而家個人失咗蹤喎，你揾個機械人嚟把托啊？個機械人 set 咗個 cam 㗎。一時又叫我去美國查料，一時又叫我整機械人。喂，我見到星仔啦。你留意下周圍環境有咩特徵？寶貝，淨係得你明白我咋。大潭篤水塘，我而家即刻過嚟。馬合，揾到星仔未啊？你睇下，佢啱啱經過咗 C4101嘅標記處。咁我哋而家去揾佢啦。我喺呢度咯，星仔，星仔啊！收唔到信號啊！而家咁點算啊？謝靜，9點鐘方向。星仔，星仔，你哋唔使等我啊！你去揾佢啊！我等埋你。高高，你行先啦，你揾星仔。有咩事大叫啦 ！OK。星仔，星仔，星仔，聽唔聽到啊？星仔。有事，你行後面。馬合。做咩啊，星仔？天姐，你受咗傷？我頭先見到一個捕獸器，你差啲踩咗落去，諗住阻止你，點知我踩中咗另外一個。我扶你坐低先。我 call 白車先，你頂住啊！呢嘅，我係方日先嘅爸爸，我個仔點啊？佢俾石頭割傷左腳大動脈，大量出血，但我哋醫院缺乏 O 型血，需要親屬輸血俾佢。你快啲輸血俾星仔先啦！
啫？得我啲血型適合阿星仔嘅咋，唔該輸啦。唔使陪我啦，快啲過去睇 Gogo 同星仔啦。等你包埋先，費事一人有咩事要陪工傷嘛。律師樓陪啫嘛，又唔係你陪，關心我咪出聲咯。包生喺你度，你中意講咩都得噶啦。阿天姐佢點啊？阿星仔嘅狀況有啲令人……星仔搞成咁都係因為你。星仔都意外嚟㗎，冇咩都賴晒落我度啦。唔係你瞞住我，我一早已經申請咗閉庭審訊，依家申請禁制令已經太遲。星仔佢唔係親生呢單嘢，10成已經傳到去佢學校嗰度，所以佢先會逃學，先會有今次意外。係啊，咩都係我錯咯，我唔識法律咯，俾你打翻我得啦，我話揼我，喂揼我啊！做咩唔揼啊？揼你嘥我力氣。我哋幫星仔輸血之後咧，照個 X 光，發現佢左腳小腿有骨折。我哋已經幫佢打石膏固定翻㗎啦。但係現階段咧，仲要留院觀察。如果有進一步嘅消息咧，我哋會聯絡翻佢臨時監護人問大狀㗎啦。星仔，星仔，點解你要逃學？你上次自己走去搭巴士，已經搞到爹哋媽咪好擔心。李小姐啊，點解你又知道阿星仔佢受咗傷嘅？今朝咧，阿方生方太好緊張咁打電話俾我，話星仔失咗蹤喎。咁我咪陪佢哋四圍揾咯。跟手收到醫院電話，我陪埋佢哋嚟啫嘛。啊，係喎，聽講阿 Sir 你救翻星仔喎，多謝晒你啊！星仔，可唔可以話俾冇 B 知點解要逃學？啲同學嘅爹哋媽咪話我唔係媽咪親生嘅，係咪真㗎？星仔，你2次失蹤都自己搭巴士去大潭郊野公園嗰度。因為我唔想返學。放聲！點解你阿爸阿媽又聾又啞，你又識講嘢嘅？你係咪執翻嚟㗎？一定係執翻嚟㗎啦！我唔中意同佢哋一齊，佢哋好嘈，又成日笑我。我中意同爹哋媽咪同埋佢啲朋友一齊，佢哋安靜得嚟，又開心又親切。但媽咪硬係要擁我同啲正常小朋友一齊玩，我覺得好嘈，好唔舒服。嗰日媽咪帶我去搭學巴，媽咪臨時有事要走，叫我自己喺度等校巴。我唔中意見到嗰班嘈吵嘅同學，於是自己走咗去。我記得以前爹哋媽咪帶過去大潭公園露營野餐，嗰陣得我哋3個人，好安靜，好開心㗎。佢阿媽先天性失聰啊嘛，點會識打拍子嘅？為咗星仔連讀唇咁難都學得識，應該就係睇住星仔爸爸打拍子嘅時候手勢嘅速度，死記學識。佢真係好錫阿星仔。我唔想同爹哋媽咪分開，我唔想俾佢哋都去啲正常人度，我想同佢哋一齊做聾人，做咩都一齊。你想整聾你自己？例牌唔該。喂，練先啊你喺度。死佬啊！唔怪得知成晚都唔返屋企啦。你約咗 Never。喂 Never。Hi。哇！估唔到啲人塊面皮仲有腳皮。我啲皮唔長得滯添。咁你剪咗？頭先講到咧，星仔想好似爹哋媽咪咁聽唔到嘢。好彩及時發現得早咋，如果唔係咧，佢聾咗，咁啊真係青青啦。後尾你點睇啊？我覺得呢單 case 唔係咁簡單，仲有好多疑點係未解決嘅。仲未知邊個將份親子鑑定報告同埋星仔槍傷記錄交俾控方嗰邊。Clever Never，
仲有啲料啊，照計唔係嚟自警方。梗係唔會啦！你知唔知啊？嗰兩份報告咧，係我喺美國好辛苦先揾到嘅，叻唔叻啊？呢個告密者咧，好明顯係想令星仔父母輸官司。究竟邊個同方三方睇有仇咧？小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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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嗰個你就唔 clever 啦，好明顯盲盒就想知道邊個報串啦，你仲唔去查？有啲人同我講咧，唔使我再 follow 呢單 case 啦，我俾人炒咗啦。咁全香港又唔係得一個私家偵探，而且今次可能要向檢控嗰邊埋手。Gotham， 喂 ，Never， 乜咁啱啊？睇嚟好似家人有約喎。據我所知，你申請做區院暫委法官已經進入咗評審階段，估唔到你仲會放大假咁 relax 啊！放假就梗係要盡情玩㗎啦！你咪唔知我座右銘叫 Never Worry？ 你咁清楚進入咗評審階段嘅？如果我冇估錯，你應該係 Recommendation Committee 嘅委員之一。評審嘅事咧，我需要保密嘅，無可奉告。你係咪？你唔係有壓力㗎嘛？如果我次次考試都100分，我仲使擔心邊個改卷？如果出貓式考到高分咧，就令人擔心啲。你咁講，似乎有人向你告狀喎。如果評係揸得正，冇咩踩界嘢，怕俾人告狀？你作為資深大狀，冇理由唔知全民證供係唔可以作準㗎。點都好啦，如果你想 committee 通過你做暫委法官嘅，最好就收斂下你嘅作風同埋態度。我怕咁樣繼續落去，會影響咗委員對你嘅印象啫。如果你覺得我嘅態度同作風有問題嘅話，我都冇辦法。不過我有做功課㗎。Committee 嘅委員有7個，就算少咗你呢票咧，都仲有6票。係，不過我説話仲係有啲影響力嘅。多謝你提點。夠鐘啦，我行先。拜。買高劍，咁啱嘅。皇冠？唔介意啊嘛？哦，You're welcome，隨便上。約咗朋友啊？係啊，不過我早到咗。皇冠你咧約咗人啊？我都係啊，佢遲到。你唔介意我揾你傾偈攝時間啊嘛？唔介意。聽聞你上場咧贏得好精彩喎，賽到文大獎一動都冇。皇冠你過獎啦。唔過獎啊！就連被告喺美國嘅親子鑑定報告都俾你揾到，仲唔係神通廣大？都係有針好辦事啫。啱嘅，無論在公在私，掌握到最 update 嘅資料先可以贏盡先機。我最近咧 download 咗個 Apps 啊，裏面咧有齊晒最 update 嘅餐廳同酒吧資料。係？你冇 download 啊？我仲諗住啊，叫你喺裏邊揀一間，下次同你 happy hour。咁係咩 Apps 啊？我唔記得咗個名咯，淨係記得個 icon。我幫你揾啦。OK。呢個啊 ，sorry 啊，我幫你抹啦。唔使，我去洗手間。謝謝你提供的關鍵資料。喺帳喺後面。頭先你跌咗啊 ？Thank you。唔使客氣。頭先唔記得提下你添，最好唔好俾我親眼見到你做啲踩過界嘅嘢。如果唔係，嗰啲就唔係全民證供啦。呢一排頭先爭啲就套到邊個係報串嗰個，無啦啦又殺出個韋國涵，豈有此理！應該話好彩 Never 冇斷正俾偽狀，偷睇檢控電話可大可小㗎。你寧願攞唔到料都唔想我有事，我對你咁重要咩？你諗多咗啦，我遲你一步去攞料啫，同埋我唔想冇咗個好法官。
你讚我好法官啊，咁我要多謝你喎。天姐幫我記一記個 number。我喺買高檢嘅電話 WhatsApp 度見到佢多謝你個人報料，冇名嘅，得個號碼。94712814。其實你下次用口同我講咪得咯。人哋冧你先掂你嘅啫，咁都唔明。唔阻你哋啦，我翻去同 Gogo 研究我個 number 卡住係邊個，走先。喂，我都翻去啊，車埋我。阿大佬，我就個咁樣，你都叫我車你，殘唔殘忍啲啊？我車你啦。咁咪係咯，有靚女車何樂而不為啊？係嘛？喂，你都搭的士㗎啦，坐埋呢排車一齊走啦。唔啦，拜拜。喂。去邊好咧？翻屋企。翻我屋企啊？你翻你屋企，我翻我屋企。咁咗翻屋企冇人。你想去邊咧？不如去飛鵝山睇夜景啊！我去睇夜景，你當兜風咪得咯。我吹風，我個頭會唔舒服。唔好開窗咯，傾下偈都得嘅啫。開窗太局促啦。一日入西貢食糖水啦。我唔中意食甜嘢嘅。酸辣湯。辣嘢咧太燥，我會都係唔舒服嘅。咁啊。入戲院睇場笑片，開心下好冇？我盲嘅，你玩過咩？咩啊？上次上得機探星仔嗰陣，你屋企有電視機嘅喎。咁部電視機我係嚟聽嘅啫。咁都得。我都係攰啦，你不如車我翻去啦，唔啱嘅咪一齊上嚟聽電視咯。兩個啊？好啊。Gogo 喺度，我哋實冇悶場嘅。一於上你度。呢個電話係阿 Never 咁辛苦揾翻嚟嘅，我一定唔會浪費佢嘅心機。Hi， 點知你都喺度嘅？哦，係咯，估唔到咁快就見到喎。Never 話想上嚟聽電視。整過你咋？唔阻你哋休息，下次再約過。Bye。拜拜。孟協，點解佢會錫你嘅？喂，喂，又唔係第一次。唔係第一次，咁第一次係幾時啊？咪就係你去美國查案嗰時咯。原來有啲人喺我去美國做正經嘢嘅時候，偷偷地喺我背後度溝女啊嘛！有啲人冇搞錯，係 Never 主動錫埋嚟，我避都避唔切，唔信你問阿癲姐。算啦，睇開啲啦！你哋兩個男人不停鬥氣，不停鬥氣，真係好鬼冤氣咯！有啲人小氣，我真係冇你兩個咁好氣啊！我贏啊！哦，by the way，我買支潤唇膏俾你，等你唔好咁 dry，成日要借人哋個嘴嚟滋潤。做咩？因為變咗孖人腸。睇孖潤腸好笑啲咧，定係花面貓好笑啲啊？哇，冇鎖門嘅，我煲咗糖水啊！原來我支名牌限量版唇膏係你偷咗，1499蚊嘅，你兩隻小學雞！係佢偷㗎，你要收錢問佢攞。唔關我事，而家喺佢手上㗎啦。你掂過我唔要啊！我同你講，下個月每人加翻咗俾我1499蚊，每人啊！喂，你話知道邊個報串嘅？做咩嚟咗星仔阿爸阿媽呢度啊？喂？喂？爆料嗰條友住呢度？哦，又係啲無聊電話。咦，阿 Sir 又嚟揾我攞料啊？我今次嚟唔係做嘢嘅，係盛興你做家居美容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帶咗我女朋友嚟幫襯啊。入嚟先講。好啊。
自己行得啦，男朋友。好啊，諗住飲啲咩啊？要杯水得啦，唔該。好啊，2杯。妖，揾我過橋唔早響。我驚我講咗你唔肯啊嘛，你咪俾你扮靚冇法數咯 ，OK？ 水。 Thank you。唔該。點啊？有冇諗住做啲咩村民咁啊？咁我都有自知之明噶嘛，係嘛？咁我個樣咁完美，唔使搞啦嚇。不過睇下喺其他地方會唔會可以再整得突出啲咁咯。得，冇問題，跟我入嚟啊！你係全職做家居美容㗎？係啊，之前咧我美容院做嘅，咁儲落班熟客落，咪轉嚟屋企自己做咯。會唔會好困身，阻住你照顧啲小朋友啊？其實咧，我真係好鬼羨慕你有小朋友咯。我一路都好想生仔㗎，不過我個男朋友次次講親咧，佢黑我黑面，所以我屈埋都唔夠膽同佢講。你唔使咁傷心喎，我仲慘過你啦。2年前咧，我有咗，但係意外小產。醫生咧話我以後都唔會有得生㗎啦。我老公仲因為咁樣同我離咗婚添。咁出邊嗰啲書啊、玩具嗰啲嘢係？啲書同啲玩具咧係買俾隔離屋個細路星仔嘅，佢爹哋媽咪平時唔得閒咧，都會揾我幫手照顧佢嘅。哇！你又出錢又出力，都幾錫嗰個星仔嘅喎。咁相處耐咗，點都會有啲感情嘅，係嘛？喂，唔明啊 ！Sally 對星仔咁好，點解佢會放料鋤死佢父母㗎？咁佢冇得生仔啊嘛，加埋手機上面咧，大部分嘅相都係同啲細路仔影嘅，仲要加埋晒嗰啲死人心菌，9成9係恨真到發癲。佢唔係諗住星仔父母輸咗官司，佢就可以搶個星仔翻嚟領養啊？喂，佢又唔係星仔啲親戚，仲要單身嘅喎，咁都可以領養星仔嘅咩？如果星仔父母輸咗官司，又冇其他親戚去領養星仔嘅話咧，根據香港法例，理論上佢係可以申請領養嘅。不過佢又單身，真係好鬼難批嘅喎。佢咁做會唔會太薄啊？喂，劈得你架車啦！嚇？揸我架車？點解你自己唔揸咧？喂，我真係睇唔出你有邊一個部位突出咗，令到你揸唔到車喎。Sally 佢冇生仔嘅，不過咧佢手機裏面就好多小朋友嘅相，只係益子成狂。我唔明嘅就係點解佢要爆料俾檢控嗰邊去嘈爆星仔父母咧？阿雀仔啊，我呢舊同事查到啊，原來阿 Sally 咧係半年前先由美國回流翻嚟香港，咁一住啊就住喺星仔嘅隔離啦。半年前，星仔半年前患上中耳炎。即係你懷疑星仔嘅中耳炎係因為 Sally？
喂，但係就算佢真係一子成狂啊，佢都唔會變態成咁啦。咁新聞都有報道過啦，有啲人恨仔恨到發癲，然之後去劏開人哋個肚搶個仔出嚟都有咧，有咩咁出奇啫？係咪？嗱，星仔，你老實話俾我知，點解你會知道中意鹽有可能會變濃㗎？係咪有人教你啊？細路仔唔准講大話㗎喎。我唔講得㗎，講咗嘅話我就會冇咗媽咪㗎啦。所以如果你想知道真相嘅話，就揾人去美國嗰度查 Sally 起佢個底出嚟。雀仔啊，上次喺美國嗰度咧識咗當地嘅私家偵探啊，只要你肯飛過去嘅話咧，就攞到料㗎啦。飛啊，雀仔！你而家就去攞料啦，仲揾咩雀仔？我叫你啊！雀仔啊，我上次已經俾人炒咗㗎啦，炒咗就唔會翻轉頭啊！飛啦，雀仔，我哋。你肥完未啫？我 feel 到㗎。美國嗰邊有回覆啦。原來 Sally 係星仔個親生媽咪。哇 ！Sally 喺10年前簽咗一份棄養星仔嘅協議書，仲有埋律師見證簽名喎。我醒起啦，上次我同癲姐上咗去 Sally 屋企嘅時候，喺佢手機入邊見到一張相，係佢同星仔生日嘅時候影嘅。佢生日蛋糕上面寫住 Mom loves you。怪之得啦 ，Sally 咁緊張星仔啦。原來星仔係佢嘅親生仔。照咁睇，楊美玲應該唔知道阿 Sally 就係星仔嘅親生媽咪，所以先至叫佢間唔時託管住阿星仔。但係方健聰冇理由唔知。Sally 喺2年前因為小產不育，而家佢就想攞翻阿星仔，咁所以佢就將楊美玲唔係親生媽咪嘅鑑證報告同埋槍傷記錄交俾檢控，咁到期時楊美玲同埋方健聰就會輸咗單官司，咁佢就可以以親生媽咪呢一個身份攞翻星仔嘅撫養權。咩意思啊？你出糧俾我，喂，你炒咗我喎！喂，你企喺度先，你而家算係咩意思先？你答翻我係咪想請翻我啊？咁你 do 唔 do 啊 ？I do。咩 I do 啊 ？Google， 你結婚啊？哎呀，我都估到㗎啦！你爹哋媽咪一定好開心啊！過嚟飲湯慶祝，飲湯慶祝，一齊啊！喂，一齊啊！請問邊位係星仔嘅父母咧？我係星仔臨時監護人，有咩我哋去嗰邊講。OK。生已經同我同埋方太講咗咧，你係星仔親生媽媽呢件事。咁喺半年前你喺美國翻到嚟香港之後咧，你想攞翻星仔，但當其時方生咧佢就拒絕咗你，直至佢知道你唔能夠再生小朋友之後，佢出於同情，咁佢就俾你以鄰居阿姨嘅身份咧睇住星仔。
咁當其時方生就冇同方太咧就講過呢件事嘅，我冇講錯到。係啊，咁又點啊？既然係咁，跟住落嚟嘅消息，我就覺得更加應該叫埋你喺度先至宣佈啦，因為關於星仔嘅。星仔佢咩事啊？尋日醫生同我講咗，星仔嘅大腿傷勢惡化，影響到脊椎，將會半身不遂。咁點樣啊？咁星仔下半身咁點算啊？醫生真係話冇辦法醫得翻咩？而家星仔行唔翻，我想知道大家仲願唔願意照顧星仔一世？我知道大家一時之間都未必接受得到嘅。其實我都好替星仔嘅將來擔心，所以今日請大家過嚟呢一度商量一下，究竟點樣先係對星仔最好嘅安排。問解咗，咁你認為點樣先至係對星仔最好嘅安排？呢度有份協議書，係以方生、方太一方咧係議定人嘅。咩協議書嚟㗎？呢份協議書係方生、方太向李小姐你提出，如果佢哋真係被判坐監，佢哋冇辦法再照顧半身不遂嘅星仔，咁佢哋願意無條件將星仔嘅撫養權交俾親生媽媽李小姐。你要我哋交翻星仔俾佢？嗱，當然啦，你哋兩個被判有罪咧，都會有放監嘅一日嘅。嗱，如果你哋自問係有能力去照顧星仔嘅下半世嘅話，冇人可以逼到你哋立呢份協議書嘅。只不過我覺得，如果將星仔嘅撫養權交翻俾佢親生媽媽李小姐嘅話咧，會對星仔係一個更好嘅方案。嗱，但係當然你哋可以考慮下先。如果你哋認同我嘅建議，咁雙方可以喺呢份協議書上面簽個名。咁等單官司完咗之後，李小姐就可以正式向法庭申請攞翻星仔嘅撫養權。嗱，方生、方太，我希望你哋可以考慮清楚，我同兩位都一樣係殘障人士，要殘障人士去照顧一個半身不遂嘅小朋友，係相當困難嘅一件事嚟嘅。喂，麻學，阿點知咩都同我講晒喎。點解你要星仔嘅父母簽嗰份棄養協議書咧？喂，我知你不嬲都唔相信親情，但你冇理由攞阿星仔個幸福嚟做啲咁嘅測試㗎嘛？你咪冷血嘅啫。你而家咁嬲係因為你覺得我冷血啊，定係因為你覺得你自己睇錯咗星仔嘅父母？當佢哋知道星仔佢係半身不遂嘅時候，就決定放棄佢，唔要呢個包袱，然之後簽嗰份協議書。係，我嬲我睇錯咗星仔嘅父母佢哋，但你又有冇諗過啊？如果阿 Sally 佢只係為咗想得到星仔嘅撫養權，走去整容阿星仔嘅話，咁阿星仔更加唔可以跟佢住啦，係咪啊？你唔係想全世界都好似你咁變孤兒啊？我唔咁樣做就試唔出個真相，真相可能比你想象中更加殘酷。你接受唔到係你嘅事，唔好走嚟犯我爛渣。李小姐，喺你幫手睇住星仔嘅期間，有冇聽到星仔嘅父母，亦即係第一被告同第二被告提及過星仔嘅耳仔發炎呢？從來冇聽佢哋提過。法官閣下，我冇嘢問啊。證人照你頭先所講，你認為我嘅第一同埋第二被告係有疏忽照顧方日新嘅喎？證人自保有疑咯。
證人，你只需要答係定係唔係？證人，你必須回答辯方律師嘅提問。證人睇你唔想答，你唔想答係因為你心虛，你知道你答咗之後會影響到你嘅自身利益。反對！反對辯方律師對證人作出惡意嘅人身攻擊。係證人對我兩位當事人作出人身攻擊至啱，證物 D30。呢一份係李慧詩10年前喺美國生完方日升之後，佢所簽嘅棄養協議書。證人當年只係有18歲，佢就未婚生子。佢因為自私覺得個仔會拖累佢嘅大好青春，所以佢放棄咗撫養權。喺1年之前，佢發現自己不育，佢嘅丈夫亦都因為咁樣而同佢離婚。於是佢翻咗香港，處心積慮想搶翻星仔。檢控之前呈堂嘅證物包括我兩位當事人喺美國 DNA 研究中心所諮詢嘅記錄啦，仲有星仔喺美國受槍傷嘅記錄啦，同埋我當事人楊美玲佢唔係星仔親生媽媽嘅親子鑑定報告。呢啲對我當事人非常之不利嘅私隱資料，全部都係由證人暗中提供俾檢控。佢目的就係要令到我當事人被判有罪，咁佢就可以順理成章咁用親生媽媽嘅身份攞翻星仔嘅撫養權。反對！呢啲全部都係辯方律師嘅推測。法官閣下，我係有證據證實我以上嘅判斷。證物 D20。張律師啊，我想問下咧，如果星仔老豆同埋養母輸咗呢場官司，我身為星仔親生媽媽咧，係咪可以順理成章咁攞翻星仔嘅撫養權，唔使再打官司爭仔啊？證物 D27。係證人1年之前證實佢冇得再生嘅病歷報告，佢知道自己冇得再生，好想要翻星仔，但係遭到我當事人方建聰嘅拒絕。呢一點，楊美玲亦都曾經喺庭上面承認過。方建聰嘅前女友即係證人，曾經有揾過方建聰想要翻星仔。半年前，證人搬到去星仔對面嘅單位，同我當事人方建聰講話，佢只係見下星仔幾面就已經好滿足。我當事人出於同情，冇拒絕到佢。但係由嗰一刻開始，證人就處心積慮想搶翻星仔，終於俾佢等到一個機會，就係當星仔患有中耳炎嘅時候，佢教唆星仔唔好同自己嘅父母講，刻意拖延佢嘅病情，造成我兩位當事人疏忽照顧兒童嘅家長。反對！證人仲恐嚇星仔，只要佢唔咁做，就永遠見唔到佢媽媽。係你教唆同恐嚇星仔，叫佢隱瞞病情。反對！就算辯方證明到證人有動機想爭翻方日升嘅撫養權，但亦都冇實質證據證明證人有教唆或者恐嚇方日升。我想聽埋證人嘅回答，再考慮辯方嘅論點。證人請你回答，你係咪好想攞翻自己個親生仔啊？線中唯獨一點，即使就在你面前，閃啊閃，偏偏不知不見。很勇敢還是瘋癲，今天在你的面前，同情或懷念，彷彿只差一線。如霧和炊煙，浮雲偏偏蒙着視線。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隨着日子消。